係咁你之前咧就身體好似好多問題，即係嚟做完次年之前啦嚇，我就係一次社區會談先見到你兩位啦。嗰次幫你試梁顯利，係啊，梁顯利社區會堂，俾我好幸運就遇到原始點啲同仁啊嚇，咁啊咧又好有福氣，就佢就幫到我，亦都申請到呢個優惠啊嚇，咁啊咧響於做到總共10次啦嚇，係啊係啊，咁啊幫到我好大嘅，係咁樣咧但係咧我又冇乜福氣喎，我係個腰膝以下都係痛，但腰咧嗰度咧幫到我就冇乜痛啦，呢個好幸運，好多謝。你講下你之前係要啲邊啲位置特別痛或者唔舒服？即係而家你話腰而家冇咩痛噶嘛，但係你本身之前係有啲咩問題啊？嗱，如果講我本身嘅問題就多啦。首先一對腳換關節，右腳換到20年有多，左腳咧就2018年換嘅，係9月份。咁咧咁啊對腳咧就應該係屬於冇乜問題，只要係呢2年間就係由腰打下到個髖關節實在就好痛，咁我去照個磁力共振，到髖關節嗰度有問題退化。咁啊今時今日咧就得到原始點咁嘅關照之下，就走嚟腰都痛嘅，痛，除咗髖關節，係手嗰啲有冇問題啊？都有啲問題，有問題。頭瞓得好唔好啊？咁我呢個係福氣嚟嘅，係好好瞓。好瞓，好似都眼咧就揼長係有眼水，總之係眼淚汪汪嗰隻。咁啊今時今日咧又做咗其他嘢啦，眼咧就係蒙查查，但眼水就減少到咯，係啦。嗰個腰就係冇到點痛，但係咧就髖關節嗰今時今日仲未脫難，係啦，都好多謝原始點，佢哋有好慈善嘅心幫到我，好多謝，非常多謝，係咯。明白。你之前話好多問題，膊頭嗰啲有冇痛啊？膊頭咧嗱，呢個又分開嚟講啦。以前膊頭痛嘅，我係孭背嚟買餸，可能成日咁聚下就對到有個唔知係咪肩周炎啊咁樣，咁後來就拉車仔啦，減輕到我負重啦嚇，咁啊變到係有幫助咯。所以而家就做翻個髖關節，係個髖關節，今時今日仲係受緊難。係啦，因為你主要嘅下半身嘅問題咧，即係好似你2個膝頭都要換過，都會有影響嗰啲氣血嘅協助嘅。係，所以咧，即係因為你呢啲位置都好耐嘅，係年度做痛嘅。係啦，個髖關節嗰度，即係膝頭哥換手術嗰度都已經好多年。好多年，係咯，即係髖關節係應該超過21年。我超過21年。係啊，60歲開始做噶嘛。咁你都好嘢，即係仲係82歲喎。即係我哋呢度咧就係要啲嘅善心人士啦，就嚟捐咗啲錢啦。希望可以即係資助好似你哋有需要嘅痛症有嚴重嗰啲人啦，係啦。咁你覺得我哋都幫到你係咪啊？係，即係都整體嚟講，你係對我哋呢個服務 O 唔 OK 滿唔滿意㗎？就係即時咧可以幫助我下我哋基層人士啦嚇，亦都就幫到我，幫到我。咁我希望睇到條片嗰啲人都可以積極擁護下幫助下呢個原始點嘅組織呢個群組係啦。多謝你，多謝你。即係你都會呼籲人哋捐多啲錢，幫助更加多嘅人。係多啲人受惠，好似我咁嘅情況，多啲人受惠咯，希望咯。係。好，咁就多謝你，水姐。一支好都自己去多啲保養下啦，有需要都同我哋幫下手啦。係。咁我哋呢度咧，即係你踩嘅呢部腳機咧，其實都會幫到你㗎。係。咁你得閒都可以過嚟呢度踩嘅。好。我哋都係免費提供。係。好。係啦。好。多謝你啊。係好，多謝。